嘿，大家好，咁我哋又翻嚟啦，五行論運程。咁啊，而家我哋講緊咩呢？翻轉頭啦，我哋五行之中呢，我哋就翻去甲乙木嚇。咁但係問題呢，就嚟緊我哋講嗰個呢，就係今年夏季嗰個運程啦。嚇咁啊，卦夏季呢，就包括埋5月、6月、7月。啊，如果用天干地支嚟講呢，今年嗰個5月呢，就係季字啊，咁然後呢6月就係甲午月。然後咧就係乙未月啦，咁年咧都係今年都係丙午年啦，咁我哋整個嗰個五行開始咧，我哋就用木先啦，咁因為咧甲月就行頭啦，咁我哋講一講嚇，咁我哋甲月就係屬木啦，不嬲講過，咁我哋講翻咧就係話，我哋而家論命咧就係論運程咧就用嗰個五行嘅平衡嗰個方式嚟做，咁如果係論命啊好或者係命有好種格局㗎嚇，咁所以咧我哋而家講呢個平衡個格局其中一種嚟嘅啫，咁所以咧又有陣時話落到去某一啲人嚇，你可能就要多啲資料啦嚇，咁就先會準確㗎嚇，咁呢個係一般嚟講嚇，咁所以咧就當係一個參考嚇，咁去睇睇嚇，咁用翻我哋嘅五行嘅方式，我哋點樣去用平衡嘅方法去論命啊？好啦，咁而家咧我就用甲月嚇，即係你日干嚇，即係你出世嗰日嗰個天干咧係屬於甲或者係月嘅天干咁而家講翻咧就係春天出世，咁春天出世咧就即係咁講啦嚇。如果你屬木嘅話咧，甲月木喺春天其實就係一個木生長最好嘅環境啦嚇，因為本身咧春天就屬木啊嘛，咁所以咧呢個咁旺盛嘅日子咧。即係個時間出世嘅木咧，就應該咩咧？應該要蝕㗎啦嚇！即係話我之前都解釋過啦嚇，你譬如身體好強壯嘅，你都所以能量就大啲啦嚇，咁就可能就係要做嘅嘢又多啲啦嚇，咁然後咧，譬如話細路仔咁，佢好活潑嘅，咁你要俾得多啲空間佢活動啦嚇，即係意思係咁。所以好蝕嘅話咧就正常。咁你睇翻年咧都係丙午年啦嚇，丙午年就一個火嘅年嚇，木就生火，咁所以火咧就正好就蝕到木嗰個日，即係你係屬木嘅人嚇，咁所以一個流年咧應該就尤其是喺春天出世嘅人咧要比較好嘅嚇，咁你可能創作因為屬火嘅咧就係你生出嚟嘅嘢你生出嚟嘅包括埋咧你嗰啲智慧名譽甚至乎咧飲飲食食或者你煮一手好菜咁諸如此類都係呢個係屬火嘅一個流年嚟㗎嚇。咁呢個流年咧就如果係甲月嚟講咧，午咧就係桃花啦。咁所以咧今年咧就如果未拍拖嘅咁有機會嘅咁就適婚年齡咧亦都可以咧拉埋天窗啦因為本身係桃花年啦。好啦，咁然後就對翻咧我哋夏季夏季咧就巳午未月。咁巳午未月咧，其實就係屬於火嘅，咁屬於火。咁你本身咧就喺春天出世啦，木旺嘅時候啦，咁流年又屬火。咁而家咧你呢個流月都係屬火，咁所以咧即係話正常嚟講咧就蝕啦，即係話有機會去發揮啦，你可以咁講，有機會去發揮啦。咁發揮得嚟咧有啲咩好咧咁第一你而家巳月咧其實又係甲嘅文昌如果你屬甲嘅日干嘅人咧，你譬如話讀緊書嘅同學咧，咁應該好好發揮啦嚇，咁因為木就生火啦嚇，咁你個創作能力寫作能力特別好嚇，尤其是呢個5月咧，可能臨近考試啦嚇，咁所以咧就可能就係你發揮得幾好嚇。咁然後咧就5月5月咧有2個桃花啦，如果你即係桃花過旺嘅咧，就未必好啦有陣時我哋就要平衡啦如果冇嘅咁依個5月咧就應該係最好時機啦應該有機會咧拍下拖仔啦如果過旺嘅咧或者已經好多嘅咧，咁就依個咧就未必係好嘅咯有陣時平衡嘅意思係咁樣嘅意思咁未月未月咧反而你對翻甲嘅人咧就好多喎，你見到我寫咗好多貴人月德天德喺呢個月咧都係甲都係月德天德包埋咧佢本身咧甲個貴咧又係未，咁所以呢個月咧就應該有貴人幫有貴人幫。咁再睇一睇咧就係話透咗上嚟嘅咩問題咧，就係你本身咧就木旺啦，咁然後行一個火嘅年咧就好蝕啦，但係都要睇翻我哋流月嘅天干
留意個天干係啲咩咧？好似第一個月呢個癸月癸月就屬水即係呢個透咗上嚟呢個係屬水。咁咧水咧就會生咩咧？生翻木生翻木咁然後咧你本身咧喺個流年啦加埋個月份咧都係叫火旺啊。咁所以咧適當係有啲水咧對沖翻咧又幾好嘅喎，係有幾好嘅。咁所以咧有陣時咧你可能就係精力充沛啦，要做嘢啦，做嘢得嚟咧可能你即係又損耗得多嘅喎，係嘛？咁又損耗得多，咁對於個身體會唔會係受得到咧咁所以適當咧又唞一唞，咁可能就係5月裏邊咧就一個比較適當嘅時機啦咁平衡咗個身體，就相對我覺得就應該會好啲會好啲咁但係你去到5月嘅話咧，你本身咧都好啲你本身都係甲啦，咁兩個都係甲，咁即係話自己又強翻啲啦甚至乎有人嚟幫你即係話你喺個流年流月你耗蝕得咁多嘅話咧，咁我可能要揾人幫手啦你可能有個 project 嚟跟嘅，可能比較煩惱啲嘅始終火多咧係燥啲嘅咁適當咧都要有人加啲燃料俾你啦咁呢個甲咧就係幫身嘅嘢呢個幫身嘅嘢，咁應該又會好翻啲咯喎。咁所以同人合作呢個機會都可以呢個可以。咁去到未月呢個咧就頭先講過啦你2個月又重臨翻，咁然後咧未咁雖然就唔係月嘅貴人咧，其實未咧其實甲同月嘅財嚟嘅呢個財嚟嘅。咁即係話你咁辛苦去做嘢咁創作又好或者點樣咧，咁你都有成果啊！成果係咩咧？都係揾錢啦咁所以咧開始咧7月嚟講咧有機會啦有機會啦，而且呢個財咧就喺下邊咁暗地裏就未必係俾人劫到嘅，咁所以好好把握就係呢個7月啦，有貴人幫手加埋咧，你可能係揾錢嘅一個好時機嚟嘅。大家好，如果有興趣學正統嘅玄空風水學咧，而家有一個好嘅機會啦。喺嚟緊嘅7月8號咧，每逢星期三夜晚嘅7點半一路去到9點，有一個玄空風水學嘅初階班。咁呢個初階班咧，總共有12堂嘅其中仲包括埋一堂咧就戶外實習，保證大家咧有個實習機會咧，正式認識呢個正統嘅玄空風水學。本人楊宗儒從事呢個風水及教學咧20幾年，我都有啲心得可以分享俾大家。咁我本人咧亦都係沈氏玄空學第6代傳人，當中有啲心法要訣可以咧就經教學咧傳授俾大家。咁當中嘅內容咧就包括埋咧認識香港或者你所居住嘅地方啦包括埋中國來龍去脈佈局。咁仲要睇埋咧就個名堂啦我哋咧風水咧有分陰陽二宅陰陽二宅點為之嘅好咧或者唔好嘅咁我哋一一都會介紹嘅。咁另外咧就玄空咧好重咧象數理3套嘅理論就可以定到咧你而家或者將來宅運嘅一個運程咁包埋個佈局點樣咧用呢個風水學咧立向正式嘅立向方法。門路橋風，我哋點樣去平衡擇型？點樣去選擇呢？我哋點樣去定向呢？立極嘅法則係點樣呢？包括埋你入伙定運啦，或者係起造定運啦，等等嘅嘢呢，我哋一一呢去論清楚，整一套叫做玄空風水學，包埋本集盤你與本命流年點樣去配合呢？點選擇一個旺嘅地方去居住呢？尤其是而家九運啦。我哋旺嘅地方喺邊度？我哋有一個揾到一個理想嘅居住地方，整套嘅內容咧非常豐富。咁希望大家咧揸緊時間報名，詳細嘅資料咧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或者入呢個網址。希望到時見到大家。而家就喺夏天出世嘅，夏天出世咧就代表係火咁你本身係屬木啦，咁木就生火，咁相對於咧就應該咁講法啦木火相生咧就個人會好聰明又好聰明。咁睇翻流年流年咧就係屬火嘅流年啦丙午，咁即係話你本身夏天出世又撞啱一個屬火嘅流年，咁其實就火旺啲喎你想象中一棵木即係甲就一個參天大木啦咁其實咧就最好咩咧就有斧頭去雕琢佢雕琢佢，然後咧有啲火生翻佢暖身咁其實對木嘅生長好。咁當然咧，如果你太熱嘅話咧燒得太火旺嘅話咧，就應該咧就要多啲水
要啲水去調候啦嚇，咁所以咁講。咁你睇翻咧就係呢個流年太火旺啦嚇，始終咧你耗泄得太多，咁啊小心咧就係啲心血管啊問題啦嚇，即係做運動都好啊，唔好太激烈太激烈，咁或者咧甚至冇咧嗰啲脾氣會收斂一啲咁始終咧都係燥火今年係燥火。咁你睇翻呢個月份咧，月份都係夏天啦咁始終咧你本身夏天出世，又撞翻呢個夏天，咁所以咧你容易咧就即係惹起嗰個嗰啲心火盛要心火盛。咁5月咧都會好啲嘅始終咧有個癸水喺度調一調咁但係始終水就唔係好夠始終都唔係好水，除非你本身你嘅其他嗰個年月日嗰啲資料裏邊咧有啲水咁調候會好啲如果唔係咧就一味火旺嘅話咧，就呢個水可能都未必夠。咁所以喺嗰段時間咧就唔好話太做啲劇烈嘅運動啦咁細路仔讀書始終都係文昌咁所以都冇問題你預備考試咁喺個5月裏邊係冇問題嘅咁然後咧就翻嚟6月咧咁又係啦5就2個5，如果加埋咧你夏天又係5嘅咧，呢個咧就係自刑自刑咧就係掹震即係心火盛因為自己嘅嘢咧就會傷害到自己嘅咁呢個咧就盡量將個心平咧平復翻咁有嘢做就正常嘅但係唔好隨便咧就即係引起咧即係嗰個心情嘅問題咁加埋咧你本身又係即係甲午啦咁你呢個如果又係甲午咧，我哋叫伏吟有個伏吟啦咁同嗰個兄弟咧可能係有啲爭拗都唔停㗎咁但係都係桃花啦咁桃花又旺啦，咁之前都講過啦你係適婚年齡或者係未拍拖嘅，咁有好嘅進展嘅咁但係問題咧即係本身已經係好多朋友仔嘅，咁你就會過旺啦要適度平衡啦呢啲嘢你自己睇翻。咁去到呢個月尾咧，月尾就開始咧就係夏天嘅尾啦。而家呢個土咧又係屬於甲嘅財咁開始咧你可以積聚翻即係一啲揾錢嘅能力咁好好把握，又係呢個月尾咁似乎咧就係木對於呢個月尾嘅月咧就開始都唔錯咁但係始終都會火旺啲即係個即係控制翻自己嘅心情留意下自己嘅身體係咁或者就秋天出世啦，咁秋天就屬金咁你本身咧就你本身就屬木啦，咁金就會克木即係話其實呢個季節嚟講咧對你咧就克身咁樣計，咁但係問題咧好得意嘅喎木就唔怕金所克嘅喎咁要睇埋其他嘢平唔平衡到啦，譬如尤其是你甲木一個參天大木，最好咧就有啲金咧雕琢翻嚟咁做嘢咧就會細膩啲咁然後咧月木都係嘅月木就係比較陰柔啲咁即係比較圓滑啲嘅咁你有金喺度咧，其實就睇翻啦，你本身如果有嘢幫身嘅話咧，你對於個金都唔係好大嘅影響嘅啫咁最緊要睇翻其他嗰個配置。好啦，咁你睇翻個流年啦，咁流年屬火喎咁流年屬火嘅話咧，其實咧火咧又會幫到你咧克制翻啲金又要幫你克制啲金，咁視乎咧你甲同月咧個身咧本身係咪夠力啦？咁你睇下下邊其他你年或者其他嗰個出世嗰個其他嗰啲天干地支咧，會唔會有幫身？譬如有水有木咁。如果咁睇法咧，呢個火會克翻你個金嘅話咧，反而你做嘢比較好啲嘅反而咧你有難題都唔怕嘅喎你可以咧克服到嘅喎咁然後咧就睇翻呢個月份啦。咁巳午未月就夏天，巳午未月夏天嘅話咧，本身咧就係秋天出世啦秋天出世。咁即係話咧，如果你話呢個金對你講係克身嘅話咧，你應該揾翻啲嘢咧克翻啲金，咁就對你做嘢咧能力又會高啲嘅即係話如果係屬火係你生出嚟嘅咧，等於你啲智慧啦咁即係話咧你有充分嘅智慧可以克制到你本身即係包括工作啦所謂克身嘅嘢係咩咧女士嚟講就當你係丈夫都係嘅喎丈夫都係你克身嘅嘢嚟嘅喎。咁另外工作都係啦一個管束住你嘅嘢。咁但係問題咧，今年咧你零舍咧即係
聰明啊嚇咁，但會唔會過分咧？就你夏天始終咧，你個火太旺嘅話咧，你會克到啲工作嘅，咁啊即係話咧你得罪咗啊，得罪咗老細都唔定啊，或者咧啊你女士嚟講，可能你得罪咗嗰個丈夫都唔定啊，咁要呢個係要平衡啊要平衡啦嚇，你自己覺得係有啲咁嘅趨勢喎，咁你自己咪拉翻自己少少咯咁啊尤其是咧呢啲甲午月尾呢啲始終咧都係你本身幫身嘅咁然後咧就加埋呢個流年，咁呢個金其實就未必去夠力去頂住㗎咁所以咧呢個就留意翻啦咁始終咧你讀書嘅就文昌啦呢個冇問題啦咁喺午火裏邊又係桃花5月裏邊又係桃花，咁桃花咧就喺個5月裏邊就相對會旺啲咁留意翻係咁多。冬天出世啦，咁冬天咧就係屬水咁你本身就係屬木啦，咁水就應該係生木嘅，但係好奇怪嘅喎，木嘅話咧你太多水咧咁就唔係咁理想咁成日話水泛就木漂木浮咁即係話水多咧嗰啲樹就生得唔好嗰啲根咧就唔得實淨咁所以咧就最好咩咧有少少暖身嘅嘢，咁你坑流年咧呢個就係丙午啦丙午流年就屬火，咁有好猛嘅太陽曬到嚟，咁應該係生長得比較好啲水同火有忌制，咁爭在咧你係咩咧？有啲係土去生根有啲土去生根，咁睇翻咧呢幾個月咧仲未係時候咁好似季節咁你本身你屬水咧喺個月嗰度出世嘅，咁癸水又係比較旺啲，咁相對咧就水火，不過問題咧水火會忌制嘅咁身體都 OK 嘅咁另外咧呢個水透咗上嚟嘅話咧，對佢嚟講咧就一個幫身嘅嘢咁應該咧就你做嘢咁可能有啲助力嘅有幫助嘅咁包括喺個流年你本身呢個火旺咧，就好多時咧即係你諗嘅嘢或者你即係付出嘅嘢會即係嗰啲心血會多啲咁但係佢適當幫你咪好咯喺個5月嗰度都冇問題咁讀書嘅朋友啦，又文昌啦咁另外咧就甲午啦甲午就係再火旺啲咯再火旺啲嘅話咧就火同水咧就會相衝咁小心啦尤其呢個月咁本身咧就係當你係父母星啦子午相衝，咁然後加埋呢個流年又會相衝咁少睇父母嘅呢啲身體啦咁然後咧就去到未月啦去到未月咧就本身咧又幫身啦咁本身未貴人多啦咁水嘅流年你適當咧我就話水嘅月份生嘅就適當咧就要揾啲土嚟生根你屬木咁，所以咧呢個月未月咧應該我覺得係比較好嘅咁總體嚟講咧甲月生嘅人喺個流年裏邊咧喺個月未月咧應該都 OK 嘅。